Hello，大家好，和記號碼又出嚟講下呢場呢到第七場呢個熱門係9號，好好戀愛呢隻馬可以買得 win 咁我都叫群組買 win 啦我啲群組呢都中咗第6場嗰個8號團結淨係70幾蚊都算有啲交代起碼群組有得中呢次呢我到現場呢都講呢個9號熱門俾你哋買 win 就得噶啦，我覺得呢隻馬好靚真係咁我最早嘅第一場介紹現場呢都輸咗輸咗呢，睇下呢場補翻嚟咁我希望多啲支持和記號碼，拜拜。